首先進場嘅係南方選手，代表 Badger 嘅李浩棠。紅方選手代表富德嘅顏家展。都唔使1年之前啦，我睇顏家展打嘅嗰陣時候打58公斤嘅，而家一打就跳到上去63啦。咁啊，對佢嚟講都可能係一個挑戰嚟嘅。睇到兩個身形都好接近嘅。呢場比賽不分勝負咁，所以主要都係睇表演啦。紅方係染咗金髮嘅呢個顏家展啊，南方咧就係李浩棠㗎。開始嘅時候咧就係顏家展咧就係步步進逼嘅。李浩棠咧就係一路褪嘅時候，佢會用呢個咧就係前撐去保持住距離啦。兩個都嚟咗下中數嘅，李浩棠嚟多下低數添。李浩棠低數，顏家展左勾拳一個作爭，再嚟高數。李浩棠還咗下中數低數，顏家展低數。好，李浩棠低數唔中嘅，就輪翻到顏家展。作細數嗰個前撐冇做，我哋走翻出嚟，保持翻個距離啊！然後再嚟個。而家兩個做咗個抱前，好啦，拳正見兩個冇拍膝動作咧，就分開咗兩個啦。兩個嗰個低數咧個功夫都做得好好噶，咁所以因為現場我哋聽到嗰啲聲係好響噶。而家埋身兩個各自出咗一失嘅，咁拳正將兩個分開咗。李浩棠低數高數，顏家展有啲下烏低啊，因為佢個襠部咧受到撞擊嘅，咁所以拳正嘅示意李浩棠咧就企翻埋去8個位，咁等下顏家展咧就稍事休息。一唔同嘅賽會咧就有唔同嘅規矩嘅，如果係襠部受到撞擊嘅咧，有啲係可以休息到3分鐘，有啲甚至乎可以休息到5分鐘嘅。好啦顏家展係冇問題㗎，兩個可以繼續啦。好啦，兩個搏咗幾下錘之後，而家兩個做咗個抱前。哇，高數幾乎聽到拳正啊！好啦，聽到當一聲咧，第一回合結束咗啦。所以有時即係拳正咧，佢哋嘅走位係一定要好小心㗎。呢下真係幾乎踢中咗拳正啊！我哋耐唔耐咧？加上我哋耐唔耐都係即係網上面咧，都會見到有啲意外發生嘅。拳正係有時會食咗拳會俾人 KO 啦，
咁亦都試過咧，有拳證咧俾人 cut 爆咗流血啦。咁呢啲都係真係常見嘅，所以做拳證咧都係一件危險事嚟嘅。助手離場 ，second 收。呢場比賽都可以兩個拳手去盡情展現佢哋嘅技藝啦。一開始嘅時候，哎呀，今次又輪翻到，今次又輪翻到李浩彤咧，就嗰個襠部受到撞擊啊！咁所以需要稍事休息嘅。冇問題，可以兩個再嚟過啦。兩個一齊交換下低數。李浩彤中數。顏格戰 1-2 再高數。顏格戰直撐。李浩彤中數。哇！呢下嘅低數真係幾有力啊！連續3下㗎啦，再嚟後手，再嚟中數。迷親拍膝。大家都差唔多水準啊！你見到嗰個拍膝嘅功夫，嗰個密度都差唔多嘅啫。咁啊，拳證見兩個動作稍試慢咗咧，又要將兩個分開過啦。李浩彤拳跟腳啊，顏家千咧就撲過嚟攬住對方，而家再嚟拍膝。今次似乎咧就係顏家千嗰啲拍膝咧多啲啊！李浩彤低數，再嚟直撐，顏家千低數又攬住，睇下今次邊個拍膝好啲？都係冇乜嘅啫，印一下，咁所以拳證要將兩個分開咗啦。李浩彤後手，呢幾下都幾兇狠啊！腳跟拳啊嚇！今次又嚟埋身。第二回合結束。家俊就第二個回合都仲係好好睇啊！嚇，係啦，你覺得佢哋兩個有啲咩唔同嘅特色喺度啊？如果我睇李浩彤咧，係比較控制佢係多啲嘅，用貼同埋用踢比較多嘅，拳係比較少嘅。而顏家戰咧，其實係比較全面啦，拳腳膝樣樣都有嘅。而且佢買到去前鬥嘅時候咧，佢係好快攞到頸同埋撳多人嘅頭嚟再去上身，即係拳腳配合得好好啦。去到啱先中段嘅時候有一個位咧係踢完一下啦，之後跟拳啦，打完拳又跟腳啦，拳係配合得相當好啊。同埋咧，佢包住個頭硬淨，慢慢行前咧，呢個 style 我都係相當中意。咁所以呢場比賽咧，嗰個觀賞價值係真係相當之高嘅。助手離場 ，second 收。第三個開始咗㗎啦。一開始嘅時候已經見到兩個咧，哇就攬住咗啊！做咗個呢個埋身嘅抱前嘅。而家李浩彤咧就一路褪住嚟打嘅，佢話攬住咗顏家千，顏家千就將佢揈咗過嚟，成圈呢邊啊，成角呢邊啊，拳證就將兩個分開咗嘅。李浩彤高數，哇包實咗㗎，咁但係哇嗰個力量都真係相當之龐大啊！因為我哋都聽到嘭一聲啦。再嚟中數呢下都係好有力啊！好啦，顏家千啦攬住咗李浩彤，拳證又要將兩個分開。李浩彤 1-2。
顏家戰一路都係向前衝啊！懵都懵唔開。咁兩個咧攬住咗之後，權勝要將兩個分開，因為攬住咗嘅時候係冇動作嘅。顏家戰中數，李浩彤又係一個中數。顏家戰兩下失，李浩彤又還咗一下，顏家戰多一下。李浩彤中數再低數。衝埋嚟，我諗住佢係飛失嘅，但係冇。好啦，兩個攬住咗，都暫時都仲有失狀動作啊！啱啱呢個時候，權勝先至分開嘅。哇！李浩彤即刻衝埋嚟啦，又攬住咗顏家戰。李浩彤 1-2，顏家戰後手，李浩彤低數直撐。呢個時候兩個比賽結束。呢場比賽由頭到尾都咁好味㗎，兩個咧雖然呢場比賽話不分勝負啊，咁但係咧打到最尾嘅咧都仍然係博取啊，好有體育精神嘅，同埋都睇到就係兩個係技術又有啦，戰鬥意又即係個鬥志又有啦，咁同埋咧亦都係打得好乾淨。呢一場比賽不分勝負，兩者皆勝。